你有冇諗過將呢一間超級無敵大莊園 set 為你嘅資產清單其中之一呢？我哋先從幾個方向嚟睇呢一個莊園啦。呢一個別墅咧，佢佔地面積咧係2.3畝，實用面積去到1000方啊！呢度我哋正係入戶大門嘅位置，可以睇到佢呢一個位置咧，全部都係停車場啦。我哋可以停5、6部車，絕對唔成問題啊！呢度咧成間別墅大概係2層半啦，佢裏邊有嘅嘢，你諗到你諗唔到嘅都已經配晒俾你噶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買得別墅，梗係我哋想點改就點改啦。當初咧呢一個業主咧亦都整得非常之靚，我覺得非常之值得大家去睇一睇啦。佢嘅2樓半咧係有好幾間榻榻米日式嘅裝修啦，第2樓咧就好多啲房間、主人房、休息區，1樓就係娛樂區為主啊，同埋我哋呢個會客廳啦。所以呢個業主咧係非常之花咗心思喺呢間別墅入邊嘅，可以講到係佢3個區域都做到動靜分區啊！咁我哋而家行緊嘅咧都係我哋花園嘅位置啦，最靚嘅都唔係我哋入戶大門同埋呢一個花園位置喎。成個花園佢係圍繞住別墅嘅，有1圈嘅花園係可以圍住呢個獨棟別墅啦。咁行到最前面呢，我哋應該係會最驚嘆嘅。咁呢度係位於邊度位置呢？呢度係位於呢個中山3鄉嘅。講翻點解帶大家嚟睇呢一個獨棟大莊園先。咁第一啦，佢極具稀缺性啦，因為佢非常之大啊。其實好少別墅佢嘅佔地面積係可以去到2點幾畝咁大嘅。咁第二啦，就從景觀方面啦，佢嘅景觀亦都係絕無僅有，係得天獨厚嘅，可以講得係半山別墅，亦都係依湖而建啊。咁同埋第3就係最驚訝嘅就係我哋呢個價錢啦，你一定要睇到最後啊！最後我會講俾你聽，呢個價錢真係非常之吸引啊！咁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後花園嘅位置，亦都係我哋景最靚嘅位置啦。可以望到我哋前面呢一個湖邊，全部我哋都係可以包括埋我哋別墅嘅佔地入邊嘅。咁你平時可以喺嗰度釣下魚啊，都冇問題啊。平時同朋友 barbecue 一下都 OK 噶。而家都唔使1500萬就可以攞低呢個獨棟大別墅啦。如果屏幕前嘅你都對呢一個莊園有興趣嘅話，歡迎喺評論區留言或者揾我攞資料啦。